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睇华创联行 A House， 我是 Leslie。咁啊，冇错啦，各位观众，今日咧 Leslie 仲系喺街景康城啊，咁啊带俾大家嘅系属于我哋走进街景嘅 EP 四啊。咁啊，前三集咧，其实同大家都介绍嘅街景康城嘅四期产品啦。咁啊，大家要知道啦，四期咧虽然现时啊以非常之优惠嘅价钱，全新升级嘅交标以及焕然一新嘅园林啊，但系最重要嘅系咩？佢系期楼啊。咁啊，有啲朋友啦就会觉得啊，担心佢嘅收楼时间过长啦，途中嘅呢一啲突发情况啦，冇办法控制，亦都想了解一下三期嘅现货到底如何啊。咁啊，大家要知道啦，其实三期最重要嘅现货系咩咧？就系喺我左前方嘅14座啊。咁啊，14座啦，主要就系我哋整个街景康城三期嘅楼王单位啦，货大面积为主啊。由135啦，去到143平方啊！但系大家同樣都知道啦，作為街景獨一檔嘅產品，佢嘅價錢咧，亦都係獨一檔啊！超越二字頭嘅整體嘅價錢咧，令到好多嘅朋友覺得咁嘅價買坦洲咧，會些許卻步啊！咁正如街景三期嘅尾貨其實喺邊咧？就喺 Leslie 身後方，分別嘅20座啦，以及18座啊！咁其實20座同18座加起身嘅尾貨 total 加起身咧，唔超過10套啊，咁啊主要咧会以我哋88平方嘅3房2厅2卫啦，同埋121平方嘅3房2厅2卫，仲有135平方嘅4房2厅2卫进行组成啊。而今期嘅节目咧 ，Leslie 会带大家去睇一睇三期嘅呢一部分剩余嘅尾货水准如何。價錢如何，又值得大家去唔去參考呢？咁啊，同比啦，還比翻我哋四期嘅價錢交標啦，大家又會如何選擇呢？即刻去片。好啦，各位觀眾朋友 ，Leslie 依家就上到18座3F 嘅位置啦，同大家介紹一下現在所剩餘嘅單位啊。咁啊，18座啦，採取嘅係2梯3伙嘅一個設計啊。而喺我身後嘅03户啦，已經全線沽空噶啦。咁啊，剩餘嘅啦，屬於我哋01户同埋02户啊。咁啊，首先啦，先嚟參觀一下我哋目前咧剩餘最高層嘅01户，就係屬於我哋嘅3樓301啊。135平方嘅一個單位啦，我哋可以見到啊，嗱，呈現俾大家嘅咧就係所見即所得嘅一個整體嘅狀態啦。嗱，通過一個子母大門啦進入嚟，我見到啊，喺我右手邊嘅位置咧，大約有一個1.8米左右嘅入門通頂玄關櫃啊，而喺佢嘅左手邊嘅位置咧，就係屬於一個非常之光亮嘅獨立梗廚啦。咁啊，成個梗廚啦，採取 U 字型嘅設計啊，帶兩扇嘅明窗啦，3件套分別為我哋嘅方太嘅抽油煙機啦、煮食爐以及消毒碗櫃啊。咁啊，剩餘嘅位置咧，其實仲可以貨大家啦，擺放一個雙開門嘅雪櫃啊。同時最重要嘅係咩啊？上方 Panasonic 嘅涼霸啊。嗱，進入到整個廳堂啦，我哋會見到啦，佢採取一個南北通雙露台嘅設計啊。咁啊，呢一種嘅設計咧，貨住家係最正噶，過堂風、採光完全唔需要擔心啊。嗱，首先咧，我哋睇下餐廳呢一邊嘅位置啊，整個嘅開間啦，達到一個3.5米嘅水準啦，擺放一張我哋6至8人嘅長圓台啦，都冇問題啊。而延伸出嚟啦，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啊。包括我哋會見到啦，其實喺生活露台方面啊，我哋嘅露台櫃咧都係同大家做好曬噶。咁並且啦，呢一邊咧其實主要望過去嘅啦，就係我哋坦洲與珠海嘅交界啊。前方嘅兩個樓盤啦，屬於了解珠海嘅朋友會知道啊，分別係由萬科打造嘅萬科城啦，以及華發打造嘅未來匯啊。喺呢一個路口延伸開車3分鐘嘅時間，就會到大家非常之喜歡嘅 Sam 級會員店噶啦。咁啊，再嚟睇翻我哋客廳嘅部分啦。嗱，我哋可以見到咧，客廳咧做咗一個簡易嘅背景牆啊，俾到大家噶。但係，假如大家唔喜歡嘅情況之下咧，其實 Leslie 有一個完全唔同嘅想法，就係拆咗佢咧，將我哋嘅電視牆咧延伸到喺我哋呢一邊嘅正前方啊，同意咧，將我哋梳化嘅擺位咧擺喺我所身處嘅位置啊。好啦，再出嚟睇下先，我哋屬於我哋嘅
景觀露台啊。咁當然啦，雖然講係講景觀露台啊，但係由於身處喺三樓嘅呢一個位置咧，其實咧會俾部分嘅綠植啦所去遮擋噶。咁但係依然可以見到啦，我哋嘅采光面咧一啲都唔弱噶。如果大家啦覺得呢一個露台過於低嘅情況之下咧，其實考慮將我哋整體嘅露台啦通鋪封窗啦，會獲得一個超級大型嘅巨廳啊。咁當然啦，想法交俾大家。好啦，咁啊，從而啦，通過我哋嘅走道啦，我哋嚟睇下其餘嘅區域部分啦。首先啦，屬於我哋第一間嘅客房。延伸過嚟啦，我哋會見到啦第二間嘅客房啊。咁啊，第二間嘅客房啦，佢嘅開間上啦係非常之充足嘅，但係其實明顯感覺到係咩咧？佢嘅重心相對較弱啊，所以大家咧想更好利用呢間房嘅話咧，建議咧利用翻我哋全尺寸嘅飄窗台咧，做翻一組我哋嘅榻榻米牀啊，或者我哋嘅組合家私咧，喺佈局上咧會更加好使噶。咁延伸到我哋第三間房嘅部分啦，就會變到大間好多啊！你會見到啦，呢間房啦冇咗飄窗台嘅情況之下啦，成間房可以利用起身嘅空間啦，就會更加廣闊，適合大家啦去做一間我哋嘅父母房啊，按照標準嘅佈局啦去進行擺設啦。咁再到我哋嘅尾端啦，屬於我哋客廁嘅部分。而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嘅套房啦，我哋首先进入门口啦，先会接触到嘅系属于我哋嘅套厕啊。咁而喺套厕出翻嚟啦，嚟到睡房嘅部分啦，我亦都认为系一个相当惊喜嘅一个部分啦。点解啊？首先我哋会见到啦，喺睡房嘅空间方面啊，原本飘窗台嘅位置啦，做咗一 set 嘅底柜啦，俾到大家啊，可以摆放翻平时咧我哋一啲换季嘅衣物啦，以及一啲被铺部分啦。而同时咧，我哋镜头一转喺我哋另外嘅方位啊。竟然是有一个超大的衣帽间啦，系俾到大家的，包括两边的呢一 set， 我哋嘅四线柜啦，都是属于我哋嘅交楼标准啦。而其实咧，我认为呢度仲少咗一个小小嘅部分，少咗啲咩呢？就是属于我哋女主人嘅一张梳妆台啊。其实蹦埋到我哋嘅墙边咧，就已经是完全搞掂噶啦。咁整体而言啊，呢一个135平方嘅四房单位啦，我认为假如大家是唔介意楼层过低的情况之下，而又想选择街景的骑楼，我认为可以作为大家参考的部分，亦都欢迎大家来到实地现场去进行参观。看完01，我们即刻来看看02户的121平方又如何。好啦，嚟到02户嘅部分啦，02户啦属于121平嘅三房 design 啊。咁目前 Leslie 同样身处喺三楼啊，不过呢，假如鍾意02户嘅朋友啦，其实目前最高楼层啦仲有我哋楼上嘅一层，就係四楼嘅位置啦。好啦，咁同样入屋之后啦，我见到啊，右手边嘅位置啦属于我哋独立嘅梗厨啊。其实整体嘅厨房 size 啦，同我哋头先参观嘅01户啦并无太多唔同嘅区别啦。而同樣啦，入屋嘅玄關佈局都係一樣㗎，有一個大約係1.5米左右嘅入門通頂玄關櫃啊。而呢一個户型最大嘅特點係咩呢？其實要進入廳堂，大家先可以感受到啊。咁大家會見到啦，其實喺整個廳堂咧，會有一個非常之誇張嘅開間啊。而呢個開間咧，足足超越9米嘅距離啊。大家感受翻嗱。在鏡頭前望向我依家所身處的位置，是不是覺得嘅感官好遠呢？其實為什麼會有一個咁長的巨廳呢？其實121在原來咧，佢係放一個四房的 design 噶。喺呢一邊，我哋的位置咧，其實是俾大家可以間一間我哋獨立的書房或者係我哋標準的客房但是啦，有一些我哋嘅業主咧，就唔需要咁多房間的情況之下咧，就任君去選擇考慮啊，因為大家會見到啊，從我呢一
個位置延伸出嚟咧，其實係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嘅。而生活露台呢邊咧，亦都係做咗一 set 我哋嘅陽台櫃俾到大家。假如喺呢一個位咧做一個封閉式嘅房間嘅話咧，其實出出入入要使用翻呢一個我哋嘅露台啊，對於呢間房居住嘅感官嚟講咧，會相對較差。所以建議大家係咩咧？假如你有一個書房嘅要求嘅話咧，可以做一個開放式嘅書房啦，然後延伸至我哋橫廳嘅一個整體嘅佈局啊。咁而另外嘅房間咧，我哋首先嚟睇下，屬於我哋第一間嘅呢一間標準客房啊。咁房間嚟講嘅話咧，大家會見到啦，四四方方嘅整體佈局啦 ，size 上咧絕對好細噶。咁同時咧延伸出嚟咧，我哋嚟睇一睇呢一個單位嘅一啲部分嘅劣勢啊。因為大家要知道咧，其實佳景康城喺設計上咧，二樓咧通常會打造我哋嘅平台空間啊。咁所以大家會見到啦，三樓呢一個位咧，其實喺露台望翻出去咧，就屬於我哋二樓嘅呢一個平台啊。喺感官上咧，當然係會相對減弱啊，因為包括依家我哋都見到啦，有一部分二樓業主曬衫嘅呢一啲情況啊。另外我哋再嚟睇下其余嘅空间啊，包括我哋第二间嘅客房啦，其实嘅布局啦，同第一间嘅客房咧系基本一致嘅，属于一个镜像嘅一个整体嘅设计啊。而旁边嘅位置啦，就系属于我哋客厕嘅部分。最後咧，嚟到主人房嘅呢一邊嘅空間咧，我哋會見到啊，左手邊嘅位置咧一樣啊，做咗一 set 我哋嘅底櫃啊，咁但同樣啦，感官相對較差嘅部分係主人房啦，同樣係望向平台嘅位置啊，而延伸過嚟啦，有一 set 我哋接近去到2.4米左右嘅衣櫃咧，係送俾大家噶，而通過呢一邊嘅衣櫃咧，我哋會見到延伸過嚟咧，就係屬於佢套廁嘅呢一個部分啦。好啦，其實對於目前18座剩餘嘅呢一個尾貨啦 ，Leslie 就同大家介紹到呢一度啦。剩餘嘅單位咧，只有呢兩個開式嘅啫，分別係135平嘅01户、121平嘅02户啊。total 總數咧，亦都係只有4套嘅啫。如果感興趣嘅朋友咧，可以 contact 上方嘅電話，揾到 Leslie 進行隨時嘅溝通。好啦，各位觀眾朋友，依家咧嚟到20座嘅位置啊，因為大家要知道咧，其實整個佳景康城三期咧，唯一嘅細面積户型屬於我哋88平方嘅單位咧，就只有20座擁有啊。而20座方面咧，目前 Leslie 身處嘅係3樓嘅位置啊，我哋即刻嚟睇下。屬於我哋88平方嘅3房單位啊，大家會見到咧，其實依家咧仲喺度如火如荼啦，裝修緊內部當中啊。入嚟嘅位置咧，簡單從大家回顧下呢一個格局啊，左手邊嘅部分咧係屬於我哋獨立嘅緊廚啊，而通過我哋嘅玄關啦，其實入到嚟之後咧，呈現嘅係屬於我哋南北通嘅一個飯客廳啊。客廳嘅呢一邊嘅位置咧，其實咧佢就唔同傳統嘅雙露台設計啊，佢喺我哋嘅側邊嘅位置咧，其實係做咗一個生活嘅露台嘅，包括咧我哋露台櫃咧都係有配送俾大家噶，而延伸過嚟啦，就係屬於我哋傳統嘅客廳嘅部分啦，然後搭配一個我哋廳出露台嘅一個狀態啊。大家要留意翻啦，其實目前啦88平嘅單位啦，佢所望向嘅位置係咩呢？就係屬於我哋珠海嘅呢一個部分舊廠房嘅位置啊。所以點解 Leslie 同大家講啦？其實假如大家想選取細面積嘅呢一個户型嚟講嘅話咧，其實更建議大家選擇翻4期啊。延伸過嚟啦，我哋見到啊，左邊咧就係屬於我哋第一間嘅客房啦，而右手邊咧就係屬於套廁嘅部分啦。再去到後方啦，就屬於第二間嘅客房啦。最後嚟到主人房嘅部分啦，同樣啦，搭配咗我哋嘅底櫃啦，以及包括贈送嘅主人房衣櫃啊，而延伸過嚟啦，就係屬於我哋套廁嘅部分啦。當然啦，由於依家現時咧，其實進行裝修當中啊，展示面咧其實並非太好啊。最緊要係咩呢？其實關注佳景康城細面積嘅户型嘅朋友啦，以往可能都睇過我哋3期嘅呢一個示範單位啊。總體而言嚟講嘅話，20座其實剩餘嘅樓層啦，4樓。
三樓、二樓啊，其實 total 講緊亦都係三至四套左右。如果大家中意佳景康城嘅情況之下嘅話咧，而你又並非急住要住嘅話，其實我個人認為四期依家唯一嘅劣勢咧，只係因為佢係期樓遲交付嘅啫。但無論從價錢以及交標以及整個屋苑嘅狀態而言咧，佢都係比三期咧會更加提升以及優勝㗎。咁包括今期節目啦，我哋睇到三期嘅呢一啲單位，其實佢嘅價碼要去到幾多咧？折後價 ，Leslie 同大家講已經幫大家探過底嘅，都要去到19,000元啊！而大家假如睇過早幾期 Leslie 同大家介紹嘅佳景康城 EP 1、2、3嘅話咧，其實會發現四期嘅開盤價啦，真係講緊15,000多元一平方就已經有成交嘅，所以你會點樣去選擇呢？歡迎大家喺視頻下方留言告知俾我啊！咁今期嘅節目咧到呢度都差唔多，下期大家想睇啲咩，歡迎大家咧同樣留言講俾我聽，亦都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 我哋，亦都關注我哋啦，作為我哋嘅支持啊！我哋下期再見，拜拜。